時今日買樓咧，除咗睇個地段之外咧當然亦都要睇埋佢嗰個附屬嘅會所設施咧，因為咧會所設施都會影響住咧你嘅租客嘅一個層次嘅喎嚇。咁嚟到呢個 Belgravia 嘅樓盤啦，咁佢嗰個其中個賣點咧，亦都係嗰個佢個會所啊。咁我哋睇下佢個會所嘅設施啫嚇，咁幾特別嘅。首先咧就係有個55米長嘅一個戶外嘅泳池啦。咁呢啲咧亦都係一個九龍區嘅重建項目嚟講咧，係少之又少㗎嚇。咁另外除咗話游泳池之外啦，咁你會見到咧佢其他嘅設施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嘅。譬如有個 poolside 嘅 grill 啦，亦都有嗰個亦都可以有個 clubhouse 嘅位置咧，可以俾你租用啦又聚餐咁樣嘅嚇。另外咧，亦都有嗰個室內嘅籃球場啦，呢個真係非常之少，除非去到一啲大型嘅項目先會有籃球場，同埋亦都有而家咧嗰個滑板場添啊嚇。咁而家咧年輕人啊，或者有啲其實我都見有啲中年人都中意玩啲滑板，仲有咧話我最中意嘅桑拿蒸氣房添做到攰攰地，你知啦，香港地又濕又凍咁得閒落嚟蒸一蒸出一身汗即係唔係俾人打到出一身汗舒緩疲勞都唔錯。咁仲有瑜伽嘅位置啦，健身嘅器材啦咁可以一落樓下咧就可以做到運動啦咁亦都有嗰個休閒雅座，有個 lounge 後邊咧仲有一個遊戲領域甚至乎練樂器嘅地方啦因為而家空間咧就有限，咁亦都有啲 band 房可以俾你租用咧，可以學下樂器咁，亦都有呢個桌球室啦隔離咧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小朋友玩嘅地方啦，咁亦都可以有時譬如話兩公婆返咗工，亦都可以咧工人姐姐咧唔需要話帶佢出去出邊玩，因為危險啊嘛，咁亦都純粹可以帶佢落嚟會所玩下就 OK 啦咁下邊咧亦都有個商業體啦，咁下邊咧亦都有齊晒嗰個衣食住行嘅需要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師姐咧帶大家睇下呢個恒基嘅新樓盤Belgravia Place 位於呢個九龍區嘅咁我哋今日睇呢個咧係264尺嘅一個一房單位正裝修交付。咁而家帶大家入去睇睇先咁入到嚟呢個大門口位置啦，咁亦都係呢個密碼指紋鎖啦咁開放式廚房咁如果咧通常嚟講咧咁開放式廚房咧就會係電爐嘅，咁但係呢度都有明火俾到你，同埋所有咧嗰個電器咧都係嵌入式嘅。譬如話呢度一打開就係西門子嘅雪櫃啦，咁可以比較緊湊型一啲啦，同埋一入伙嘅話咧就一應俱全啦。呢度拉出嚟咧亦都有晒呢個儲物空間咁就算你話唔煮食即係呢度咧有埋個垃圾桶位置，所有咧都係諗過晒嘅。亦都有西門子嘅一個抽油煙機啦廚房呢度咧一應俱全㗎啦。咁呢度亦都有晒一個鞋櫃啦咁你亦都上面可以擺下啲雜誌或者報紙咁樣。同埋好貼心呢度亦都可以一入屋嘅話咧，俾你掛下啲飾物又或者手袋咁樣。咁入到嚟我哋客飯廳位置啦，咁亦都可以呢度擺張梳化啦，呢度咧可以擺張一個二人餐桌咁樣咁喺度煮完嘢食，跟住咧拎餸過嚟，咁好方便招呼朋友咧亦都唔失禮咁出到嚟呢一度咧，我哋會有個陽台嘅設計啦。咁剛才我哋睇唔到洗衣機嘛，原來咧洗衣機咧就擺咗喺陽台嘅位置，佢亦都好貼心附贈埋一個咧即係一個櫃啦，可以收納喺裏邊。咁你上面咧亦都唔會嘥位，可以擺埋嘢咁樣。咁呢度咧亦都陽台位置咧空間充足，咁你可以喺度咧種下花啦。咁又或者上面咧可以整翻兩條棍咧或者嗰啲升降嗰啲曬衣架咁樣。咁
我入到嚟啦，呢個一房單位咧，咁佢係好貼心啊，做咗一個嘅趟軌式嘅一個玻璃門啦。咁有啲朋友就話：喂，如果有朋友即係譬如話住開放式嘅話咧，咁有時擔心就係招呼朋友唔得睇啊嘛，即係睇到晒我啲私人嘢。咁但係呢一度咧幾好啊嚇，咁佢咧如果你話冇朋友自己一個喺住嘅時候咧，咁你可以燙開晒，呢一度咧就會變個空間好闊落咁可以用盡晒佢。但係如果喂有朋友嚟到唔係咁方便，我可以拉翻埋佢咧咁可以遮掩翻、收納翻自己嘅私人物品咁入到嚟呢一度啦因為正正咧佢係冇咗個牆壁嘅厚度啊，變咗咧房間嘅空間咧都頗為寬敞咁呢度咧可以擺，甚至冇咧俾我嘅話咧擺張雙人床喺度咧非常之闊落寬闊甚至乎呢度咧亦都可以做翻一個小型嘅梳妝台或者係書櫃咁啦。入到嚟呢邊咧亦都係個洗手間位置，乾濕分離咁所有潔具咧一應俱全。咁俾大家睇下嗰個洗手間嘅空間啦，入嚟咁入到嚟呢度乾濕分離，咁亦都可以呢度咧作為一個沐浴架啦，擺翻啲即係沐浴液洗頭水咁樣咁上面咧亦都有埋呢個浴室寶附贈啦。呢個單位咧只係講緊400頭啫，400萬鬆啲啫。咁如果你話有啲人唔係自用嘅，咁出租嘅話咧，咁租金回報都幾可觀㗎。月租金收入咧可以去到15,000蚊左右㗎咁如果各位觀眾想過嚟實地睇睇樓嘅話咧，都歡迎你預約我私車過嚟睇樓㗎。我個 WhatsApp 號碼係98526063355，又或者可以掃描一下畫面上面嘅 WeChat， 甚至乎咧亦都歡迎各位觀眾咧可以喺我哋條片下邊留言話俾我聽，你哋對呢個樓盤又有啲咩嘅感想咧 ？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下呢個九龍區嘅另外一個嘅恒基樓盤啦咁我而家睇到呢個咧係518尺，咁呢個單位嘅獨特之處咧就係有3房1套連埋呢個儲物室跟得師姐睇樓多咧都知道啦，喺香港咧嚟講啦首先有套廁嘅都係少之又少噶啦，另外而仲要加埋個儲物室更加厲害添。咁而家事不宜遲啦，帶大家入去睇睇。大門一入到嚟咧呢個都係一個密碼指紋鎖啦。喺我右手邊左手邊呢度咁亦都有個嵌入式嘅一個即係雪櫃咁變咗咧即係一入伙嘅時候咧，咁唔需要再煩惱究竟話點樣設計嗰個家具。同埋你見到呢度咧，哇好多儲物空間佢亦都有唔同嘅組合俾你啦。呢度可以擺層架啦，下邊呢度咧又可以燙出嚟好啦，跟住隔離呢度咧，仲有一個嘅好似夾萬啫嘛其實係一個鞋櫃嘅儲物空間嚟嘅，同埋上邊咧亦都有啲掛鈎啦，可以一俾你入嚟嘅時候咧就掛下啲衫或者啲飾品咁樣。喺我右手邊呢一度咧就有個開放式廚房啦，咁嗰個工作台咧都頗為闊落嘅咁亦都有晒呢個嵌入式嘅一個廚房設備啦咁具體咧亦都可以睇翻呢一度包括有個煮食爐啦、微波爐啦、抽油煙機同埋最緊要就係個洗碗機啦。因為咧喺呢個香港嘅新盤嚟講咧，其實如果你話去到一啲嘅頂級豪宅咧，都未必有洗碗機。咁但係居然我哋今日喺呢個樓盤可以揾到洗碗機咁樣。咁有啲朋友就會覺得洗碗機有咩特別我哋平時睇大灣區嘅樓都有洗碗機嘅。咁但係你要知道喺香港咧安裝費咧都唔平嘢嘅。咁呢度咧樓盤咧居然可以設計埋一個洗碗機嘅位置俾你，咁非常之貼心咁呢個亦都係少有樓盤咧可以做得到嘅。咁我哋左手邊啦嚟到呢個洗手間嘅位置，乾濕分離咁亦都有晒嗰個收納嘅空間啦鏡櫃啦呢個鏡亦都有燈添咁亦都見到佢旁邊咧連個廁紙架都俾埋你
咁啊唔需要話自己再揾師傅上嚟安裝，或者自己再揾人去搞啦。咁啊乾濕分離嘅設計，咁啊閂埋佢嚇。咁呢度咧嚇，咁啊企缸嘅設計。咁啊旁邊呢度咧就啱啱好有個凹位咧，可以俾你擺翻啲沐浴液啊，或者係洗頭水啊咁樣嚇，咁一應俱全嘅。頭頂仲有個浴室寶添啊，咁基本上咧嘅洗手間咧唔需要再去增加啲咩嘅設備㗎啦，應有俱全㗎。咁我喺我洗手間嘅隔離咧，咁有一個房間啦。呢個房間咧可以作為細蚊仔嘅房間，咁呢度可以擺翻張雙人床又都得。咁呢一度咧可以擺翻一個嘅少少嘅書櫃啦，或者係一個有啲朋友唔需要嘅可以擺翻個衣櫃都 OK 嘅嚇。咁採光度咧絕對理想嘅，因為大家見下啦佢差唔多接近落地玻璃咁嘅大窗戶嘅設計啦咁採光度咧非常之好。咁出到嚟我哋呢個客飯廳嘅位置啦，呢度咧可以做翻一個大電視啦，呢度咧可以擺翻一個梳化嘅位置。咁呢一邊咧啱啱剛剛好咧，我哋有個牆壁嘅位置，咁呢度咧建議啦，可以擺翻一個接合式嘅餐桌又得，或者一個咁嘅餐桌又可以咁樣嚇。咁同埋咧頂頭嗰度咧，佢亦都做，因為樓底高啦，咁佢亦都做埋一啲嘅收納空間俾你嚇。咁大家見到咧佢個櫥櫃等等咧，其實嗰個收納空間咧裏邊有晒層架咁樣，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嚇。咁呢度可以擺到好多煲啊！如果你話喂，其實我都唔多煮食嘅，咁可以做翻個收納咁樣。咁我哋入嚟睇睇其餘嘅房間先啦嚇。咁呢個咧就係呢個樓盤嘅特色啦，就係嗰個儲物空間儲物間咁有好多時我哋香港人咧就係住落咗之後咧，發覺咧越住越多嘢包括呢隻我都係即係越住越多嘢。譬如話細蚊仔嗰啲即係舊嘅物品或者係可能以前有紀念價值嘅相簿又或者係一啲旅遊紀念品等等咧都唔捨得掉㗎嘛，咁又話租個迷你倉又唔抵咁呢度啱晒啦，有埋個儲物間，你可以將呢度咧擺晒你嘅紀念價值嘅嘢啦咁對面我哋會有另外一個房間啦呢個房間咧可以擺到一張碌架床、上下架床咁呢度咧仲可以咧，因為佢個設計四四方方，咁呢度仲可以擺到個衣櫃位咁到頂嘅衣櫃，咁收納空間咧都充足嘅。入到嚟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主人房咧最大嘅特色就係佢係一個有套廁嘅一個主人房嚟嘅。喺香港地嚟講咧，有套廁嘅即係樓咧係少之又少嘅即係唔多嘅咁入到嚟潔具嘅話咧，同剛才嘅客廁都係一樣噶啦，一應俱全，都係有晒收納嘅空間啦咁但係佢同客廁唔一樣嘅地方咧，就係佢係配有一個通風嘅窗口嘅咁同埋咧呢一度嚟講咧空間咧就會比客廁稍為大少少啦。出翻嚟睇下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位置咧可以擺到一張雙人床，又或者係如果有啲朋友中意係三邊落床咧都 OK 嘅咁譬如話床頭位置可以背靠呢一度啦，咁啱啱好咧就望住嗰個窗咧，仲有你大家睇睇呢個窗咧，仲係有一個曲尺形嘅窗，咁變咗啱啱咧，你可以啦張床喺呢個位置，然之後飽覽晒兩邊嘅景色添咁亦都大家留意翻啦每一個房間咧亦都配備埋冷氣嘅咁簡單嚟講咧到時候咧拎包入住就可以噶啦，免卻咗話到時咧又要大裝修又要等嗰啲味道散先能夠入住咁樣，簡單買下啲床鋪咁樣就住得噶啦。
好啦，今日帶大家睇呢個恒基嘅新盤咧嚇，就到嚟呢度先。咁而家目前呢個單位咧，位於個九龍區啦，咁亦只係賣緊咧嚇700零萬就有交易啦嚇。咁如果你話有啲朋友話，喂，師姐我唔係投資嘅，想自用一家大細搬落嚟住嘅嚇，搬過嚟住嘅話咧，咁呢度就啱晒啦，因為香港嚟講咧就好少有啲套廁嘅單位，仲有埋呢個儲物間添。咁如果你話想揾呢類型嘅房嘅話咧，咁呢度就啱晒你嚇。仲有咧，譬如話喺香港嘅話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請工人姐姐噶嘛。咁但係唔好以為工人姐姐咧你嗌佢瞓客廳就可以喎。今時今日嘅尊貴嘅姐姐咧，其實佢哋都頗有要求噶嚇。咁變咗咧你可以安排一個房間俾姐姐住嘅話，大家有翻一個適當嘅獨立空間適當嘅距離咧，咁大家相處都會更加愉快，係咪先？咁如果大家咧都想約我師姐過嚟睇樓，睇下有咩單位揀或者咩景觀靚啲嘅話咧，咁都歡迎你聯絡我㗎嚇。我個號碼係區號85260633155，又或者可以咧掃描畫面上面嘅 WeChat 都可以聯絡我嘅。甚至乎咧歡迎大家咧喺條片下邊留言俾我，睇下你對呢個項目又有啲咩嘅感想。